今日我哋嚟到邊度咧？我哋嚟呢條好斜嘅路，哇！呢條路有幾斜？哇！睇見就斜啦，哇！斜到，哇！咁樣動起嚟啊！哇！好斜啊！1:5啊！1:5咧有個牌嗱，我哋 zoom 個牌睇下先，1:5。嗱對面有個牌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到一個牌1:5啊！啊1:5，知呢1:5有幾斜啊？好啦，我問你哋啦，問你哋啊，1:5斜啊？定係1:8斜，定係1:10斜？邊個斜啲？1:10斜啲啊，定1:5斜啲？嚇？1:5斜啲？你咧？第一個答案，第二個答案，第三個答案，1:51啊！呢個手指1:8，第二個答案1:10，第三個答案好，舉隻手指睇下先，邊個斜啲？1:5就一隻手指，1:5斜啲，好啦，1:5斜啊，1:8啦，定1:10？1:5，1比幾？1啊，動隻手指睇下。哇！你嗱呢個點解要動手指啊？喺斜路裏邊咁斜，1:5喺度斜路停車，動手指。誒後邊邊個斜？唔知啊你？你唔知？係啊，啲 P 仔唔知嘅。啲學仔就知啦 ，P 仔就知啦。好啦，咁咧，咁我話俾你聽喎，知唔知咩意思啊？1:5。1:99啊！係1:99，1:99就知啦。大家1:9好啦。1:5咧，即係每行5米升高1米，或者行5尺升高1尺。即係你行5米就升高1米喎。好啦，咁啊1:8咧就要行8米先升高1米，或者降低1米。嗱，如果落向下斜坡位向上斜坡嚇，咁1:10就行10米先升高1米，得唔得啊？咁邊個斜啊？梗係越少越斜啦，得唔得啊 ？OK， 咁啊，所以今日咧我哋練車咧練到呢度咧，練到停車喺咁斜嘅斜路裏邊停車最容易係咩啦？好意外就係呢啲發生㗎啦，咁啊好多人唔為意嚇，停車都係啦，唔使咁用掣啦，咁啊。係冇正頭先，正唔正啊？正啊！正唔正？正啊，簡直刺激啊！咁斜。哇！正啊！我隻腳都好正啊！你講多次，而家幾多錢啊？等你同你老公講聲，有幾正？我隻腳都好正啊！點啊？你隻腳有幾正？哇！凍曬隻腳喎！咁你個車咁靚，唉！好啦，咁啊，翻去睇片啦嚇，睇你咁啊，今日學過，咁啊學咗一樣嘢啦嚇。OK，哇，好斜啊！哦，幾斜！哇，個天氣好好喎，今日。哇，睇，咦，好。